早晨。咁咧，想喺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啊嘛。主，我哋多謝讚美你，仲有真係願意你就喺我哋嘅當中。主真係用你嘅話語嚟親自嘅餵養我哋，讓我哋有胃口，亦都讓我哋裏邊能夠聽得明白，亦都讓我哋渴慕更多喺你嘅話語上面進心，更多認識你，更多明白你。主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聽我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弟兄姊妹，話說早幾日我就咁返工前即係買早餐啦，咁諗住咧去教會後邊街咧就買咖啡啊，點不知賣晒喎，咁啊諗食咩好咧？咁正諗住前面不如食腸粉啊今朝，咁我就行到去，大家冇留意咧，對面就係有一排咧泊滿電單車嗰條路，咁就係一條即係一條凹凸不平嘅行人路裏邊。就係遇着呢一個粗心大意嘅我，棘一棘，我就趴咗喺條路度。咁我個電話就花晒啦。咁但係除咗個電話花晒咧，我個膝頭都花晒。你有冇見到？好慘，好痛，好痛，好痛。但好感恩有兩個人諗住去扶起我，但係我真係我起唔到身，好痛，好痛。咁好啦，我用盡我九牛二虎之力，我起身，我要扶住側邊嘅電單車一陣，因為我真係嗰刻我暈啊，飆冷汗，我想嘔啊。咁我同自己講，我應該行唔到去買腸粉。咁好啦，我諗住翻教會啦。咁我捱到去樓下 lift 口，佢 lift 應該差唔多到噶啦，但係我都唔得，我真係飆晒冷汗，我唔得，我行翻前邊，我坐喺嗰幾級樓梯嗰度咧。我唞咗我諗5分鐘、10分鐘，我先至可以爬翻入去嘅 lift 度，再爬翻嚟教會，爬翻去我買張台度，我去唞一唞。弟兄姊妹，我唔知你會唔會好似有我呢今日遭遇？唉，我買個早餐啫，點解要咁對我啊？你冇覺得好唔公平？點解係我跌倒？點解唔係隔離嗰個人跌倒咧？即係我唔係想人哋跌倒係咪？即係點解係我咧 ？Why me？ 係咪？即係我哋好多時候人生都會出現好多你覺得唔公平啦，即係唔如意嘅事情發生。我哋自細咧都會被教育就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係咪？但好多時我會覺得我10分耕耘，但係點解我得1分收穫呢？又或者點解隔離嗰個去1分耕耘又可以10分嘅收穫呢？今日我哋講到嘅主題係困局中嘅出路。呢度講緊嘅係耶穌用一個葡萄園嘅比喻，去話俾我哋呢一班正正呢刻可能面對住好多唔如意、好多唔公平，我哋唔抵得，又或者我哋會眼紅、灰心嘅人講。佢呢度話俾我哋知，原來當我哋喺一個我哋以為最唔公平嘅一個嘅狀態裏邊，但係神弟兄姊妹佢就偏偏為我哋開出路。讓我哋一齊讀馬太福音20章1至16節。因為天國好像家主清早去雇人進他的葡萄園作工，和工人講定1天1錢銀子，就打發他們進葡萄園去。約在子初出去，看見市上還有閒站的人，就對他們說：你們也進葡萄園去，所當給的，我必給你們。他們也進去了。約在午正和申初又出去，也是這樣行。約在酉初出去，看見還有站在那裏，就問他們說：你們為什麼在這裏閒站呢？他們說：因為沒有人雇我們。他說：你們也進葡萄園去。到了晚上，園主對管事的說：叫工人都來，給他們工錢。從後來的起，到先來的為止。約在酉初雇的人來了，各人得了1錢銀子。及至那先雇的來了，他們以為必要多得，誰知也是各得1錢。他們得了，就埋怨家主說：我們整天勞苦受熱，那後來的只做了1小時，你竟叫他們和我們一樣麼？家主回答其中的一人說：朋友，我不虧負你，你與我講定的不是1錢銀子麼？拿你的走吧，
我給那後來和給你一樣，這是我願意的。我的東西難道不可隨我的意思用麼？因為我作好人，你就紅了眼麼？這樣，那在後的將要在前，在前的將要在後了。弟兄姊妹，我想講，你喺困局裏邊被揀選嗰個。我哋頭先讀到喺馬太福音20章3至4節嗰度講，我哋再讀一次好唔好啊？約在子初出去，看見市上還有閒站的人，就對他們說：你們也進葡萄園去，所當給的，我必給你們。弟兄姊妹，喺古猶太人嗰陣時咧，佢哋嘅工作時間冇我哋咁幸福嘅。佢哋講緊係返朝6晚6，即係返幾個鐘？12個鐘。哇，係咪有啲人道癲？佢喺第一節裏邊咧，佢講到就話清早講緊嘅係就係當其時朝頭早6點鐘嘅時間。咁葡萄園嗰個園主咧就去街上面去揾人去葡萄園嗰度做嘢。咁過多3個鐘，子初即係講緊係朝頭早9點鐘，佢又出去揾人入去做嘢。又再過多3個鐘，中午下晝3點都一樣去揾人入去葡萄園做嘢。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有一班好特別嘅人，就係最後喺下晝講緊有初5點鐘嘅時候咧，佢哋先至會俾人請入去葡萄園嗰度做嘢。佢哋其實閒站喺度係咪因為佢哋懶呢？我估應該都唔係。如果佢懶嘅，可能就病喺屋企 hea 啦，係咪？佢企得出去條街度，應該都期望好想有人請自己入去做嘢。咁但係企咗11個鐘都冇人請，咁係因為佢個 CV 唔靚仔，定抑話佢年紀大，還是佢平時做開個老本行有啲即係式微啊咁樣？我唔知，因為聖經淨係講咗一句，佢話因為沒有人顧我們。以往咧我都經歷過揾工嘅，咁咧即係年少氣盛嘅我嘅時候咧，就覺得喂自己都好多年經驗啦，係咪？即係我即係掟啲 CV 出去，應該唔憂做啦，大把得揀啦。咁我經歷過嘅就係時間過去一日又一日冇電話喎，我心開始怯啦，覺得慌啦，係咪我人工嗌得太高啊？定還是其實我個求職信寫得唔靚啊？還是人哋會唔會覺得你係咪年紀大啊？咁唔知大家你咪有冇試過一個咁嘅感受？好似呢班工人咁，好似都係好似佢哋咁閒站，冇人要，冇人揀，冇價值呢？還是都唔係嘅？可能我唔好彩啫。但係大家留意翻喺經文嗰度提到就係家主佢唔係等啲人自己敲門，喂，請唔請人啊？唔係啊，佢係揾逐個揾逐個揾。佢講緊由朝頭早6點、12點、9點，佢不停出去揾人。家主講緊嘅係佢主動去尋找每一個人。其實最後嗰批係5點鐘嗰班人，我唔知佢哋心裏邊會唔會都會覺得我哋只係一班揾唔到工嘅可憐蟲。我唔知，但係呢個家主願意出去嗰個嘅行動，喺當中揭示咗俾我哋知道神嗰個嘅心意。因為家主同佢哋講：嚟啊，你哋都入嚟做嘢啊！神唔係被動等我哋每一個夠好、夠努力、夠資格先至嚟去到主動揾我哋，而係佢親自嘅邀請我哋入去佢嘅恩典裏邊。弟兄姊妹，我哋嘅價值唔係由我哋嗰個生產力去決定，而係由家主一個主動嘅邀請。喺以賽亞書49章15節嗰度講：婦人焉能忘記他吃奶的嬰孩，即或有忘記，我卻不忘記你。唔知大家睇到有咩感受？我覺得好感動，即係話俾我哋知，就算原來全世界都覺得你冇用嘅，唔要你嘅，但係神話俾我哋知，佢仍然揀我哋。佢仍然揀選我哋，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今日覺得自己係一個閒站，或者你可能係待業轉咗行，或者係你被逼休息嘅時候，唔知你會唔會有一刻覺得自己一事無成？但係呢一刻，神正正喺街上面，佢去邀請你進入去佢嘅葡萄園。你話嚇，我唔係做呢行嘅喎，但係可以話俾你知，呢個葡萄園可以係一份新嘅工作。
可以係你喺教會裏邊一個新嘅服侍嘅崗位，或者可能甚至乎係一個你冇諗過嘅一個行業。所以重點唔係我哋幾時入場，而係原主我哋嘅主耶穌親自去嚟到邀請我哋。所以喺我哋嘅困局裏邊，我哋唔係一個被遺棄嘅證據，講緊嘅係我哋一個被揀選嘅場景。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嘅恩典係冇得量化嘅？頭先我哋讀到喺馬太福音20章12至15節嗰度講，讓我哋都一齊讀。我們整天勞苦受熱，那後來的只做了1小時，你竟叫他們和我們一樣嗎？我的東西難道不可隨我的意思用嗎？因為我作好人，你就紅了眼嗎？我覺得呢個回應都好邀我個心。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好似嗰班工人，即係朝頭早6點啦，或者9點嚟嗰班啦。喂，大佬啊，熱屎辣辣，我做咗1日啊，你都係俾得1錢銀紙我咋？即係佢同家主嗰個埋怨嗰個唔抵得啊，嗰個嬲咧，唔知我哋會唔會都覺得呢個心聲都有啲熟口熟面？可能我哋曾經都會試過覺得，喂，我付出咗咁多，唔係人哋係咁意就可以有啊嘛？又或者會唔會覺得我捱咗咁多年，新嚟嗰啲同我平起平坐？甚至乎你有冇試過，我返咗教會咁多年，嗰啲初信嘅咁快又有得到祝福嘅？喺呢度講，因為我作好人，你就紅了眼嗎？喺呢度紅眼呢，即係講緊我哋廣東話講嘅眼紅。我諗特別是我哋喺職場裏邊呢，都幾容易會跌入一個眼紅人嗰個狀態。近期有啲熱話啦，即係喺度講係咪？即係嗰啲的士司機，佢哋呢，即係活神，唉，我哋要喺度捱緊貴租，揾客又辛苦，好似等運到咁，係咪？哇！嗰啲咁嘅網約車又唔使俾牌費，又唔使俾車行抽水，哇！人工收入仲好過我。又或者可能你做 sales 嘅。由朝企到晚，企到腳都腫啊！嗰啲新請翻嚟係咁依做2個鐘執下貨，人工又同我差唔多，公平咩？甚至乎會唔會你喺教會裏邊見到啲弟兄姊妹，可能之前同佢有個摩擦，咁你見到佢，哇！神咁祝福佢，咁快揾到份筍工嘅，你心裏邊可能都會冒起一句：公平咩？公平想唔想要啊？咦，牧師一個人上啫喎，原來大家都唔使咁公平嘅 ，OK 嘅，我 OK 㗎，咁係咪？但係原來講緊天國嘅一個邏輯係唔係一個公價式嘅公平啊，而係一個恩典式嘅慷慨。唔知大家知唔知喺聖經裏邊有一個好出名眼紅嘅一個嘅例子？呢個講緊嘅係邊個呢？有冇人估到？就係約拿。咁原來咧喺第4章嗰度，約拿去講就係、神咧就差派約拿咧就去尼尼微城去宣告一個嘅審判。咁結果咧，即係尼尼微城嘅人咧，上至國王，下至平民，都好肯去悔改，好肯嘅願意去離開惡道。咁神就話：好啦好啦，咁我唔降禍俾呢一班人。但係大家估唔估到約拿咩反應咧？我哋睇啊，喺4章1節，約拿嗰度講：大大不悅，且甚發怒。佢甚至同神講就係話：我知你有恩典有憐憫啊嘛，唔會咁容易發嬲，有豐盛嘅慈愛，又唔後悔將你所講嘅禍降俾呢一班人啊嘛。係啊，所以咪一早走路咯。咁但係講緊約拿佢嬲咩呢？約拿點解佢嬲？點解神要去赦免尼尼微呢一班人啊？約拿可能心諗：喂，我仆心仆命為你做咁多嘢，我捱風浪俾條魚吞咗落肚，你赦免呢班我嘅眼中釘？大家有冇覺得有啲似曾相識，有啲熟口熟面？就好似葡萄園入邊嗰班整天勞苦受熱嘅工人一樣咁呢？我哋翻足1個鐘喎，唔係我翻足全日喎，你竟然俾嗰啲翻得1個鐘嘅同我一樣？約拿，某程度上，我覺得佢都算係一個眼紅嘅始祖。佢覺得唔公平啊！尼尼微嗰班人憑咩？但係神點樣講？神話
不能分辨左右手嘅有12萬多人，我豈能不愛惜呢？神嘅意思係，約拿，你眼紅我去恩待尼尼微呢班人，但係你明唔明啊？你明明喺我心裏邊，我好憐憫呢一班嘅罪人。就好似家主喺葡萄園入面，佢對住呢班工人嘅埋怨，佢回應咗一句：朋友，我唔虧負你啊，我俾後嚟嘅同俾你一樣，係我願意噶嘛。唔通我嘅嘢，我唔可以用我嘅意思去用嗎？因為我作好人，你就紅了眼嗎？喺呢度，神揭示咗佢第二個心意。神佢嘅恩典講緊唔係按我哋嘅工作量去分配，而係按神佢自己嘅主權、佢嘅慷慨、佢嘅憐憫。家主佢冇虧負到任何一個人啊，係咪？佢俾朝頭早6點鐘嚟嘅一個銀紙，俾9點鐘嚟嘅12點鐘，甚至乎5點鐘只係做1個鐘嘅一錢銀紙，佢冇佢啊？冇噶喎，係咪？因為佢叫佢哋入嚟之前已經講掂數噶啦嘛。咁所以就係我哋喺當中睇到就係，其實如果問題其實唔係在於家主佢少俾咗，而係在於嗰班工人佢落咗喺一個計較嘅裏邊。所以如果工人佢將呢個恩典，將明明平時一直可能好耐，我唔知幾耐，佢冇人請，佢得到呢個恩典去俾家主請入去葡萄園做嘢。如果佢將呢個恩典視為一個工價嘅話，佢就覺得我付出得多就應該有多得收穫啦。但係家主話：我願意去恩待邊個，關你咩事？我願意做好人，你係咪就紅眼呢？喺羅馬書11章6節嗰度講：既是出於恩典，就不在乎行為；不然，恩典就不是恩典了。所以如果神按我哋嗰個工作量去祝福我哋冇一個人去配得。所以恩典嘅本質講緊嘅就係我哋唔配，我哋眼紅。其實會唔會有時候我哋係否定咗神俾我哋嘅恩典，或者俾其他人嘅恩典呢？我哋係咪期望我哋嘅神就好似一個計數機呢？我係咪撳1+1，神你就應該出2啊？係咪我哋每日 OT 返工做到死下死下？當我哋嘅同事準時放工，但老細又 buy 嘅時候，我哋會眼紅呢？係咪你會發覺我喺屋企兄弟姊妹裏邊，我最孝順，我最肯付出嘅喎？點解我嘅父母淨係錫晒佢呢？我係咪裏邊有啲眼紅呢？所以耶穌喺呢個葡萄園嘅比喻話俾我哋知，因為我作好人就紅了眼嘛。所以呢個好好提醒我哋就係，我哋唔好將神當咗係一個按量去分配呢一個祝福俾我哋一個嘅判官。我哋嘅神唔係我哋公司嘅人事部，唔係我哋 OT 多就計翻幾多補鐘俾我哋，而我哋嘅神就係講緊充滿住恩典嘅一個嘅原主。同大家分享下喺我年少啦，即係後生嘅時候，咁咧我喺同一間公司咧，經歷咗前面講緊嘅呢兩個嘅一個狀態。我又經歷咗呢個恩典啦，亦都經歷咗呢個眼紅。咁嗰時咧，我就即係返咗無耐1個月到嘅啫。咁我公司個上司咧就叫我入房，我出嚟心死啦，我咪做錯嘢咧？唔係喎，佢入到嚟讚我喎，咦你做得幾好喎，你英文又幾好啊，點點點，咁咧就加咗我1成嘅人工。哇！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嘅主？你大家留意翻，講緊我係未做夠3個月嘅試用期啊！但係當我做夠3個月嘅時候，佢再加我人工，哇！即係我係咪落咗喺一個恩典裏邊？我嗰刻咧，其實我想耶穌噶啦。雖然我都覺得呢個係好恩典，但我裏面都有啲沾沾自喜，應該係我叻啦咁樣。咁但係咧，咁啊同時間啦，即係無奈之後啦，咁因為我個組擴充啊，咁我個 team 咧就請多個人。嗰個女仔咧就同我一個同職位嘅，咁無奈之後咧，我就發現呢個女仔人工高過我，哇！我啲火就嚟啦，搞錯啊？點解啊？即係我加2次人工我都唔夠佢高，我哋同梯圖喎。跟住我嗰度火就忍唔住，好型咁，我唔撈啦，我一怒之下就走咗。當然我呢個唔係一個好嘅經歷，好嘅一個見證啦，弟兄姊妹唔好學我。但原來真係喺當中，我經歷咗恩典，我好似覺得好理所當然，因為我好啊嘛，係咪？我唔會覺得呢個未必係我配得嘅一樣嘢。
但係原來當人哋同樣都得到恩典嘅時候，我會眼紅，我會唔抵得。咁所以喺呢個經歷讓我去回想嘅時候咧，真係讓我好大嘅提醒啊！即係當原來喺人哋身上面佢得到恩典、得到恩待嘅時候，我其實係應該為佢而感恩，而唔係應該去妒忌佢啦、眼紅佢啦，甚至乎就係即係作出一個咁失見證嘅行為，劈低信就走咁樣。所以原來講緊嘅，我哋得到恩典、得到神嘅同行、神嘅平安，其實都係一個白白嘅禮物。我哋唔會因為可以我今日全日返足教會去服侍，我就可以比初信嗰啲人更配得呢一個嘅救恩同埋永生。所以神嘅慷慨唔係對你唔公平啊，而係對我哋一視同仁咁慷慨。所以真係讓我哋都一齊去學習啊！我哋都去為到我哋身邊嘅人，如果得到被恩待、得到救恩、得到恩典同祝福嘅時候，我哋都替佢感恩。弟兄姊妹，大家知唔知道其實我同你一直都會喺恩典嘅裏邊呢？恩典係咩意思呢？恩典講緊嘅就係我哋本身係唔配，但係我哋有。而講緊嘅就係如果加上就係我哋唔應該去承受，或者應該係我哋要去承受，而唔需要我哋再去承擔。弟兄姊妹，我哋可以喺當中睇到最後一句。耶穌佢嘅顛覆性嘅一個嘅回應，佢講咩啊？這樣那在後的將要在前，在前的將要在後了。呢句說話講緊唔係我哋可以懶，我哋單單去靠我哋嘅努力或者行為去換到一個在前嘅位置，而係講緊我哋一切都係賜於恩典。保羅喺以弗所書2章8至9節好清楚咁話俾我哋知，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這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我哋可以睇翻葡萄園入邊嘅比喻，嗰啲工人係先被家主去邀請，然之後得到家主嘅答應，我所當給的必給你們，然後先至再入去葡萄園工作噶嘛。所以講緊嘅其實係恩典在先，工作在後。家主佢冇因為邊一個人特別忠心、特別勤力先邀請佢，而係亦都冇因為我哋唔忠心就唔邀請我哋。所以家主呢個主動嘅邀請係完全出於佢嘅恩典，出於佢嘅主權。同樣地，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諗？我哋今日能夠喺呢度，我哋能夠信耶穌，我哋有生命氣息，我哋有工返，我哋有得休息，其實都係恩典。呢一切都唔係我哋去領受。所以哥林多前書4章7節，佢嗰度問得好好：你有什麼不是領受的呢？若是領受的，為何自誇，彷彿不是領受的呢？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其實必須要承認，就係我哋有嘅本錢啦，我哋有嘅能力啦，甚至乎機會或者一啲嘅人脈，其實都唔係，其實全部都係從神領受呢一份嘅恩典。我哋冇嘢可以誇口，冇嘢可以自誇，因為我點樣叻，因為我點樣經驗，點樣聰明，而係呢一切都係神俾我哋嘅恩典。最近呢，我喺網上面呢睇到一條短片，真係讓我覺得好深刻。讓我睇完之後咧，我都不停嘅去諗翻呢個短片咧，講緊咧就係一個基督徒佢一個嘅經歷同埋一個遭遇，即係讓我同大家都分享就係嗰個基督徒佢講緊嗰排佢經歷咗好多唔公平嘅一啲嘅對待，然之後佢就同神講：我每次咁樣去呻都唔係辦法，又嘥時間。然之後佢喺個祈禱裏邊就同主講：神啊，不如咁嗱，我哋做個交易咧。嗱，由今日起，如果再有人對我講一啲或者做一啲唔公平嘅嘢嘅時候，嗱，咁我就唔選擇去辯駁，唔選擇去做任何嘅回應。不過咁，主你咧就要即係佢同樣嘅唔公平咁樣對我，你咧就要用同樣唔公平嘅方式去祝福我。咁因為當其時咧，其實佢係經歷咗一啲好唔公平嘅對待。咁好得意嘅神咧就問佢：公平對你嚟講咁緊要咩？咁因為佢好唔開心，好猛啊嘛，梗係緊要啦。
然之後神再同佢講：咁你係咪接落嚟好想我用公平去對你啊？咁嗰個基督徒佢即刻醒晒啊！唔係，原來神話我一直以嚟都係用緊一個非常唔公平嘅方式祝福你啊！跟住佢就好明，因為福音嘅本質就係唔公平啊嘛！唔公平嘅時候，佢就選擇願意用一個回應同主去講：好啊，主，你既然用一個咁唔公平嘅方式一直去祝福我嘅時候，如果當有一啲唔公平嘅嘢臨到我選擇唔再同神你去bargain去爭取公平。所以弟兄姊妹同隔離嗰個弟兄姊妹講：原來神一直咁唔公平咁祝福我哋㗎。所以好似初初係咁講，我哋會可能問：點解咁唔公平？係啊，原來真係咁唔公平。原來神真係一直咁唔公平咁樣祝福我哋。我哋會諗就係，如果真係按我哋原本嘅我哋自己，我哋憑咩啫？我哋做咗啲咩？我哋可以換取呢個救恩，換取呢個恩典，換取呢個祝福呢？我諗如果神用我哋嘅工作量、我哋嘅能力、我哋嘅 CV、我哋嘅經驗去換嘅話，我諗我哋每一個都負資產。我哋永遠唔可以用我哋所謂嘅好行為去換取到永生，換取到神嘅平安，換取到神嘅出路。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係要相信並且我哋接受呢一份白白嘅恩典。比喻裏邊最後嗰班工人，我唔知佢哋會唔會有一個嘅心態，就係覺得唉，企咗11個鐘都冇人請，我都唔值啦，係咪？但係家主喺當中好慷慨嘅邀請，佢哋就相信接受入去。佢哋冇問到我做得1個鐘就有1000銀紙啊？會唔會呃我㗎？好似頭先牧師講，係咪電騙嚟㗎？但係佢都冇話我做咁少就可以攞咁多，邊好意思啊？相信佢哋就係單單嘅憑住呢個相信就入咗去葡萄園。所以我哋呢，我哋願唔願意相信神嘅恩典，佢嘅救恩白白咁俾我哋呢？我哋願唔願意接受，就算有時覺得自己做得少、遲入場或者俾人哋落後，但係神仍然選擇慷慨接納我哋呢？恩典嘅本質就係我哋唔配啊嘛。如果我哋覺得自己配，嗰唔係恩典啦，嗰係公價啦，係咪公平交易？如果我哋覺得我又盡心又忠心，咁神應該祝福我多啲啊。咁樣嘅話，我哋好容易跌咗去一個將恩典扭曲為一個交易嘅情況下。喺歌羅西書3章23節嗰度講：無論做什麼，都要從心裏做，像是給主做的，不是給人做的。喺呢度講嘅，當我哋願意真心咁去相信並且去接受呢個係主從你而嚟白白俾我哋領受嘅恩典嘅時候，我哋真真實實知道我唔配啊，我唔值啊，但係神仍然接納我哋。所以我哋裏邊好自然嘅，我哋會因為好感恩，我哋好珍惜，亦都好想去做好我哋眼前每一件大小嘅事情。我哋唔係為咗1對1嘅交換，我哋好想用我哋真係忠心盡力去做，去回應神俾我哋嘅恩典，同埋俾我哋呢份嘅厚愛。所以感謝主，即係當我哋原來接受神嘅愛，我哋被呢個愛去充滿嘅時候，我哋好自然就會將呢個愛可以去愛我哋身邊嘅人。當我哋被神嘅恩典去充滿嘅時候，我哋自自然然，我哋就會願意盡心盡力做好我哋嘅本分。弟兄姊妹記得以前又係年少嘅我啦，其實而家我都好年輕嘅嚇。咁咧嗰時即係我好都好驕傲啊，好接受唔到人哋嘅批評啊。講得直白一啲就係我唔話得嘅。咁咧即係當有人話我啦、鬧我啦，甚至乎有人投訴我嘅時候咧，我都一定好抵唔住頸咧，我就會劈炮唔撈噶啦。咁但係知唔知就係我每去到每一間公司咧，我都遇到相同嘅狀態。我唔服㗎，我覺得都唔係我問題。但係有一次
咁好型去裸辭咧？咁嗰時市道又好，其實我好快揾到工。但弟兄姊妹，我冇睇到好快揾到工係一個恩典，係一個祝福。我淨係睇到點解又係我，我淨係睇到點解咁唔公平，個個都嚟話我。但我好感恩嘅就係有一日神俾我睇到，我從來冇去正視過我嘅問題，所以神讓我喺每一份工都面對翻一樣嘅境況。我喺當中突然間醒咗，我知道如果我唔再去正視嘅時候咧，我只會不停喺呢個循環裏邊唔會有成長。我睇到神俾我好快揾到工係一個恩典。但係更大嘅恩典就係神讓我裏邊察覺到，原來我一直冇去正視嘅問題，你要去正視啦。嗰刻我下定咗決心，就算點樣俾人話都好，我唔再自己遞信。大家知唔知道留低嘅決定比起走嘅勇氣要大幾多？我睇到自己有問題，但係你覺得係咪一朝一夕可以改到啊？一定唔係啦。係一個好長嘅改到同改唔到，或者人際關係好同唔好、明同唔明嗰個狀態下，好耐。但係感謝主，靠住神嘅恩典、憐憫，我選擇咬緊牙關，繼續努力落去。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發覺我哋有時落後咗，我哋見到人哋個個行得快過我哋灰心嘅時候，我哋決意選擇確信神嘅恩典，唔係睇我哋幾時起步，而係佢白白咁俾我哋，讓我哋帶住呢個信心喺我哋今日嘅位置上面努力去做好每一件小事。我哋唔選擇再去同人比較。當我哋見到我哋嘅環境好唔公平啊，我哋裏邊付出咗好多，但我哋嘅回報都唔成正比嘅。我哋嘅功勞又俾人搶，甚至乎我覺得我每日最早返嘅係我，最遲走嘅又係我。升又升咗隔離嗰個嘅時候，我哋係咪仍然選擇確信神嘅恩典唔係按量去分配俾我哋？我哋嘅價值唔係由公司俾我哋，我哋可以帶住呢份信心，我哋繼續努力去做好我哋嘅本分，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唔係做俾人睇，我哋係做俾主睇。所以最後我哋要記住喺神嘅裏面，佢係有絕對嘅主權。家主佢喺20章15節嗰度講：我的東西難道不可隨我的意思用嗎？係啊，神要祝福邊個，幾時祝福，點樣祝福，佢有冇權啊？有權嘅喎，唔係我哋可以控制或者去換取。所以如果今日我哋覺得自己在後，覺得唔公平，覺得灰心，讓我哋先唔好急住諗住去做一啲嘢去證明自己。我哋選擇停落嚟，問下自己：我裏邊係咪真係相信神呢個救恩係白白俾我嘅呢？我係咪願意選擇去帶住呢份信心承接呢個唔配得嘅恩典呢？因為當我哋真係相信，我哋真係接受，我哋要發現，我哋唔需要再落喺同人哋比較，因為我哋嘅價值，我哋喺恩典裏邊已經被確立。我哋唔需要再眼紅，唔抵得人哋，因為我哋知道自己有嘅都係一個白白領受嘅恩典。喺聖經裏邊應許，當我哋帶住呢份信心去承接呢份恩典嘅時候，知道係我哋唔配，而又可以白白領受嘅時候，若不灰心，到了時候就要收成。弟兄姊妹，呢個收成講緊唔係我哋去做啲咩去換翻嚟，而係主親自嘅為我哋開出一條出路。我哋每一個做嘅小事，每一個盡心盡力從心裏邊去做嘅時候，弟兄姊妹，神都睇得見，神都紀念啊！到了時候，他必親自為我哋開出路。阿們，阿們。有請敬拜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用咗呢個比喻，顛覆咗我哋對公平嘅執着，但係同時亦都釋放咗我哋脫離單單去靠表現，
去換取恩典嘅捆綁。喺呢度去話俾我哋知，耶穌喺你裏邊，我哋嘅困局係有出路嘅。神唔係等我哋夠好先親自嚟揾我哋，佢親自嘅邀請我哋進入佢嘅恩典裏邊。而主，你亦都唔係按量去計算呢個恩典俾我哋，而我哋每一個都白白去領受。神你嘅心意就係唔想我哋落喺一個比較嘅裏面，我哋單單去到你嘅裏面發出呢個感恩，呢個讚美。主啊，讓我哋都確知，我哋每一日每時每刻，我哋都會喺你嘅恩典裏面。主，你有賜恩嘅絕對嘅主權。當我哋選擇相信、接受，用信心去承接住呢份白白賜予嘅恩典，神你必會親自嘅為我哋開出路。好多人生日嘅願望都會係身體健康，我都係。但係對於好似我經歷過大病嘅人嚟講，我真心覺得冇嘢比身體健康更重要。相信在座如果都有類似經歷嘅弟兄姊妹都會覺得好認同。嗰時我發現有病嘅時候，我就會覺得點解係我？點解咁唔公平？但係回想走過呢段咁難捱嘅日子嘅時候，我想講，除咗感恩都係感恩。喺化療嘅時候咧，大家知道嗎？除咗甩晒啲頭髮之外，連眼眉毛啦、眼睫毛都甩晒㗎。咁所以到呢一刻，我每一次化妝，我搽睫毛液，我都會好感恩，因為唔係必然。而且有好多好似我咁嘅病人好返晒，完成晒療程之後，佢哋嘅副作用咧都會跟一世，會水腫啦，會手腳麻痹痛啦，又會關節痛。但係感謝主，呢啲嘅後遺症，我只係持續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就冇啦。係咪要感謝主？我今日可以企喺呢度講道，都係恩典啊！所以喺度好想邀請大家，當我哋面對唔公平困局嘅時候，我哋不如試下唔好再問公平咩？因為主你嘅恩典就夠我哋用。然後我哋會發現喺葡萄園嘅門從來都冇關上。家主，我哋嘅神仍然喺街上面親自嘅邀請我哋，佢睇見我哋。今日你願意行入去嗎？讓我哋一同起立去回應神。弟兄姊妹，鼓勵呢一刻，你喺主裏面同主講，主好明白我哋呢一刻要面對我哋嘅感受，我哋嘅經歷，我哋嘅遭遇，主都一一知道。但係主就話俾我哋知，佢從來就係用一個咁唔公平嘅方式去祝福我哋。但係我哋有冇睇到神喺我哋身上面嘅恩典、祝福同帶領呢？讓我哋一同嘅去回應我哋嘅主，向我哋嘅主去發出呢一個感恩同埋讚美。主啊，多謝你今日用呢個比喻去向我哋揭示你嘅恩典。仲有當我哋跌入一個困局裏邊，我哋失望，我哋眼紅、自我懷疑嘅時候，你話俾我哋知，無論我哋今日做緊咩嘅行業、咩嘅崗位，甚至乎覺得自己閒站緊，但係主，你讓我哋睇到，你就係嗰位親自主動邀請我哋嘅家主，我哋唔需要用我哋嘅行為去換取你嘅愛嘅主，你就係單單愛我哋嘅本相，你就係單單嘅愛我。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嘅眼目唔再定睛喺我哋眼前嘅困難上面，
我哋單單定睛喺主，就係你親自將呢個白白嘅恩典賜予俾我哋嗰個嘅主，讓我哋從呢個比較受傷嘅裏邊親自嘅拯救我哋出嚟，我哋唔再要落喺一個嘅比較嘅裏面。主，你賜俾我哋信心，讓我哋相信我哋喺你裏面在後嘅你可以再次。主爸爸，多謝你，真係好多謝你。我哋咁不配，但係主你冇計算，你冇按我哋嘅行為，主你就單單厚賜呢個救恩，呢個祝福臨到我哋每一個。主爸爸，我哋有時懷疑嘅時候，你幫助我哋啊，幫助我哋攞走呢一切懷疑同埋不信啊！我哋單單嘅去接受主你喺我哋身上面呢個恩典、呢個救恩同埋呢個祝福啊！主，我哋多謝你，讚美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我哋走之前同隔籬嘅弟兄姊妹講，主嘅恩典係白白俾你嘅。主嘅恩典係白白俾你噶。感謝主，今日主日嘅時間到呢度，我哋下個星期見，拜拜。